為咗避免馬山堡事件重演，單獨囚禁、封鎖消息，係確保秦一維人身安全嘅必要措施。咁只不過係揞得一時嘅啫喎。嗱，如果呢單案一上到法庭嘅話，就會曝光。咁到時洪灰龍就會知道，差啲撞死佢個仔嗰個就係秦一維。我建議由而家開始，所有人取消休假，24小時揾人及住韓烈同埋戚長榮。點解係戚長榮啊？戚長榮呢種人最中意渾水摸魚，唯恐天下不亂。巡官，你哋可以單獨傾下，見完就叫我啦。好，唔該。一維，你點啊？唔係幾好，但我頂到。阿爸，你都唔好同婆婆嘈啦，我搞成咁，佢都好辛苦。婆婆俾我嘅，我一直都揾唔到，原來喺你嗰度。一維，唔使驚噶。首先你係初犯，係你主動自首，而且呢一場係意外啫，法官唔會對你重判。爸，呢個唔係意外啊！你有咩話？我係專登去撞嗰個人渣，專登。我為咗媽咪，我話我知道媽咪點解會自殺啊！阿爸，你嗰陣時你唔係日日上庭就開會，你從來都冇時間留喺屋企啊！但媽咪話唔緊要，因為佢知道你嘅理想係咩啊？就係因為你判咗韓灰龍坐監，我個仆街先至去強姦媽咪嘅，冇嘢嘅。大聲啲啊！望咗啊！我叫韓江啊，我老豆叫韓灰龍，記得話俾你老公知。喂，記住啊！想玩嘅話，隨時揾我。拜拜。我永遠唔會忘記嗰個人渣個樣。媽媽冇事。佢唔希望我報警啊！佢唔想影響你，所以佢唔希望呢件事俾人知道。但係第二日媽咪佢過唔到自己，佢自殺。我好嬲自己。有一日我喺街度見到佢，竟然戴住媽咪條頸鏈，即刻揸住架車跟住佢。我要佢死，我要報復。
老婆，你每日幫我打胎，我都覺得自己係最高光嘅時刻。你今次真係唔可以退啊？因為個原審法官突然間病咗，如果我唔接手嘅話，單案就要延期，到時辯方又有嘢講，我推唔到。但係嗰個姓韓嘅黑幫，佢哋勢力好大嘅。我知你擔心啲乜嘢，我唔可以因為驚而退縮嘅。我仲要同所有人講，冇嘢可以凌駕於法律之上。點啊？打完未？阿爸，接唔接？喂！哇！好辣到你接。食飯啦！係老婆。阿爸，下個星期咧睇比賽，嗱我哋係戴藍色，阿媽咧就戴紅色。維維啊，你知唔知你阿爸咧最近審緊一單好重要嘅案啊？又嚟？阿爸幾時問審緊案啊？嗱咁嘅，因為呢單案咧就比較複雜啲，要審一個黑幫大佬，咁花嘅時間又長啲，件案又複雜啲，所以今次我哋嘅旅行，阿爸，你法官嚟㗎，你成日講嘢都唔算數，睇比賽係你話㗎嘛？咁而家點啊？除咗審案，我同阿媽咩都唔係啦。或者下次等佢哋再嚟咯。再唔係就等阿爸放假，我哋出國，我哋飛去睇好冇？你自己去。維維，冇理佢，最緊要係咪你都係咁諗？咁我又唔係細路哥，放心啦，維維聽話冇嘢。等我審埋呢單案，我攞大假，我哋一家去旅行，再同你去拍拖。好啊，去露營啊，維維中意。老婆，做咩事啊？老婆，點解你咁凍啊？嚇，老婆，點解你咁凍啊？嚇，點解你咁凍？嚇，做咩事？做咩事？做咩事？媽，點解你咁凍啊？喂，一位，攞張被過嚟，媽媽好凍啊！快啲，攞張被過嚟啊！你過嚟扶住佢，你過嚟扶住佢，老婆，啊，好凍，媽媽好凍。老婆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，老婆。
在我阿哥嘅人已經拉到啦，叫秦一圍，法官個仔。不過警方封鎖咗消息，仲未知佢人喺邊。東區警署拘留室。阿爸你喺入邊都好唔得閒喎。只要有人有錢，咩消息買唔到啊？等法院判佢坐監，我保證佢冇命等到放監嗰日。害我個仔嘅，只有我先可以審判。我要判佢死刑。好，我嚟安排。你阿哥而家啲情況點？佢幾好啊！唉，琴日仲問我可唔可以幫佢叫2條女入去添。估計就快好返嘅。別仔，俾心機，我哋韓家將來就係靠你兩兄弟。知道阿爸。你慢低，細啲，呢邊係個散仔嚟嘅，你坐好啲有咩態度啊？客氣啲好唔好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呢邊咩環境啊？阿長咩事啊？拉我過嚟做乜嘢？你而家拒捕、襲警、藏有公益性武器拘捕你得唔得啊？坐啲，唔係告埋你阻差辦公啊！哇！我隻手啊，斷啦！你個爛蛋啦，喺差館裏邊偷嘢。你睇緊啲啦，好彩佢唔係偷你支槍咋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古 Sir，你知唔知出邊咁多壇大龍鳳，全部都係有預謀㗎？的確係有人向我哋宣戰。佢哋嘅目的根本就係秦一圍，所有新收嚟嘅犯都唔可以留喺呢度。我已經同西區警署咧要求支援，接收我哋呢邊嘅犯嘅。嗱，同時上頭亦都批准咗，佢話如果真係人數太多嘅話咧，可以移送去監獄作為暫時拘留。呢一場係硬仗，唔可以俾佢哋得逞。你行得快過，哎呀，快過，好，小心，慢慢，哇，食藥啦。我俾半個鐘你去沖個涼。冇嘢嘛？好似我唔知啊，咩事啊？有冇嘢啊？走啊！江少，呢度醫院嚟嘅。係喎，醫院嚟嘅喎。喂，不如咁啊，你幫搵條女入嚟扮護士咪得咯？你少搵我。喂，睇住你仔，唔使啦，帶埋佢哋走啦，走啦，唔好咁婆媽啦。喂，羅強，孖妹啊喂！
係我個仔，我唔會抌低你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唔會，知道嘛？放手！恭喜你喎！呢一招就係你嘅引蛇出洞係嘛？等等，講嚟聽下，分享下。好簡單啫。既然佢哋唔可以運外面嘅人入嚟，就只可以利用本身已經係運喺度嘅人去喐手。我查過㗎啦，之前已經運喺度有2個係等緊上庭，而最有可能嘅，因為佢哋都係韓灰龍嘅人。而呢2個人當中有一個喺秦一圍入嚟之後打咗一個電話，然後就同我哋啲伙計講話自己肚痛，一定要去廁所。咁我順理成章咪俾佢去廁所咯。哦，即係話你放阿秦一圍入去，然後引佢出手。冇錯。犀利喎！一日未將秦一圍安全送上法庭，我哋嘅任務仲未完。咁所以講到以後咧，一樣都係靠 Madam 你努力啦。我去做嘢先啦，胡 Sir。喂，Madam，最後一個問題，我真係有啲疑問想問你嘅。其實嗰個犯真係肚痛定係假肚痛？你自己去廁所望下。葉少，今日拉咗嘅兄弟安家費已經分配好。你嗰份咧，老謀判終身嘅喎。除咗錢，另外俾咗層樓佢屋企人。換盡一圍條命，值得啦。喂，葉少，阿力伸咗手。時間問題啫，等佢又去踎嗰陣，再同佢玩過。報告 Madam，呢個區域已經清理好晒啦。喂喂，同媽咪，因為尋日喺電話同我講，我入邊真係有人想殺佢。喺拘留期間，我哋已經確保咗疑犯嘅人身安全，而家亦都將佢安全咁送到嚟法庭。至於你提到嘅疑兇，亦都會依法處理。詳情究竟係點，應該唔需要向巡官你匯報啩？咁佢喺入邊有事，邊個負責任？你個仔點解會走到最後呢一步要坐監？究竟係邊個嘅責任？或者你自己應該好好咁諗下。自首係有悔意同埋肯承擔責任嘅行為，法官會酌量減刑作為鼓勵。再加上你大學有好多老師同埋同學寫咗求情信，所以量刑應該係1年左右。你表現好嘅話，好快就可以出嚟啊！法官大人，被告秦一圍喺車禍之後不顧而去，漠視受害人嘅生命安危。控方喺呢度請求法官大人裁定被告一項道路交通法
逃避責任罪罪名成立，並且根據佢實際造成嘅傷害，從重量刑。辯方對控方嘅陳述有咩回應？法官大人，首先我代表我嘅當事人向車禍中嘅傷者係致以真誠嘅歉意。事故嘅發生係由於兩車碰撞而成嘅，我當事人喺極度恐慌之下引致哮喘病發作，所以做咗一個錯誤嘅選擇。事後佢都覺得非常之後悔，每日都覺得好難過。佢終於忍受唔住自己良心嘅責備，親自去到警署自首，希望能夠彌補一切嘅過失，承擔起自己嘅責任。被告嘅認罪態度同埋自首係值得肯定嘅，但本席必須提醒被告，逃避責任對受害人造成咗無法彌補嘅傷害。法官大人，喺大半年前，我當事人嘅母親喺毫無徵兆之下自殺身亡。咁對於一個青少年嚟講，無疑係一個非常之沉重嘅打擊。根據心理報告指出，我嘅當事人係有抑鬱同埋認知偏差嘅傾向，導致佢喺事故當中係作出唔正確嘅判斷。我當事人嘅父親亦都係一名資深嘅法官，佢緊守法治，維護公義，但係就犧牲咗對個仔嘅照顧同埋陪伴，使到佢喺成長嘅過程當中缺乏父愛，並且喺失去母親嘅時候覺得孤立無援。喺犯人欄中嘅被告係一個冇犯罪記錄嘅大學生，佢好後悔自己嘅行為，並且希望能夠彌補自己嘅過失。嚟自大學50位嘅師生為佢撰寫咗求情信，希望法庭能夠俾佢一個改過自新嘅機會，亦都希望法官大人能夠因為呢啲因素納入量刑之中。多謝。車禍後不顧而去係嚴重嘅罪行，必須判監以起到阻嚇嘅作用。但考慮到被告犯案嘅時候先至19歲，心智尚未成熟，發生事故嘅時候哮喘發作，而事後亦都有主動去警署自首，表明咗承擔責任嘅態度。而大學師生為佢而寫嘅求情信，亦都令到本席相信被告確實係一個有為嘅年輕人。法庭應該俾佢一個改過自新嘅機會。本席依家宣判被告秦一維觸犯道路交通法逃避責任罪，判監12個月，實時執行。一維，唔使擔心咯，入邊有咩需要，婆婆會打掂一切。最緊要學識保護自己。走。你將架車揸去邊啊？總言之，我哋唔見咗架車，報咗警之後，而家揾翻啦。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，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，唔使擔心。佢哋揾到架車，咪知道係我咯。佢哋只係揾到架車，冇話架車撞到人。食埋你早餐，我車你翻學，照平時咁得噶啦，唔使驚。你食住先，我再嚟翻。
打嘢啦，架車俾差佬扣咗。我知，差館通知咗我。佢哋點解要揾你啊？架車係你㗎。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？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，佢叫馬山寶，係我表妹個仔嚟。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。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？你點解要當咗架車啊？點解架車會係失車？喂呀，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，我揾得你幫手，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。你話俾我聽先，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？唉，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？佢撞啱戚長榮同韓灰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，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，咁咪斷正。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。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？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律咩？周樂明律師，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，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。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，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？係，曹威爾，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噶嗬 ？OK， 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甥，律師未到之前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噶啦，係咪？我知噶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，車我個仔翻學校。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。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一停車。冇事啊嘛？直接去差館。知道。先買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啊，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嗱，韓灰龍而家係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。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而上邊講求嘅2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火，係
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但係韓哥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上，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輕手啲，係咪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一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一晚就揾得翻。嚟你睇下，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冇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，有冇帶車匙嚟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巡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㗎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巡官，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有節奏呼吸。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，我唔記得帶 notes， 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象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慢慢嘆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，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咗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？胡 Sir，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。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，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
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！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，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咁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擔當你，咩都得。老地方啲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㗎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㗎啦，唔再係法官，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嚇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坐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，我先知。Sorry， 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我淨係擔心啊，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 啊，架車都揾翻啦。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Madam， 問唔到啲咩？嗰個僆仔死都唔肯講嘢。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似係戚長明啲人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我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㗎啦，你想我拖下佢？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啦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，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後生家長嚟嘅。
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事報警。好，唔該晒。係。巡官，唐某辦嚟咗。唐某辦咩事啊？巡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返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職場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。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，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。我都要留有口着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，等我坐監？後講好多嘢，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。因為呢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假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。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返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巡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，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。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係長官，頭波班，哇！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冇你咁好彩啊？巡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勞管你謙啫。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
秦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一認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僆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，但係因為未成年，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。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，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。你阿媽話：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秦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秦官，麻煩你一次啊，好嗎？咁樣辦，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秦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海虎龍，你會有啲緊張，但我向你保證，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。你陣間幫手望望個犯得㗎啦。哦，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？當然啦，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，放心。嗯。江華，你唔好話我行啊！我冇偷車啊！你唔好話我冇偷車，講啦！我冇偷車，仆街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你唔好話我！
住手！再咩度？再巡管，呢佢走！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冇嚇親你啊嘛。冇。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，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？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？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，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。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送你落去。嗱，維維啊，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阿爸同你講咗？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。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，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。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，點解會俾人偷車咧？維維啊，你以後有咩事咧，你要同婆婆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。婆婆，你唔好再講啦，我走先啊。維維。其實頭先個僆仔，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？佢拒捕，都只不過係偷車啫，都要咁重手啊？巡官，佢唔係普通嘅僆仔，佢係嚟自舊城區。上個月啫嘛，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，而家仲瞓緊喺醫院，揸住架偷翻嚟嘅車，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？換着係你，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？對付犯罪分子，一啲都唔可以手軟。停一停車，唔該。因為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差人後邊，差人，唔好走。阿爸，警察揾到你學校啦。我問過噶啦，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，唔使驚啊。不如俾佢哋拉我啦，咁你都唔使煩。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？韓飛龍會放過你咩？會放過我？嗱，你大個仔噶啦，你係咪想報警先？而家警察就喺後邊，你有嘢講嘅，想同佢講嘅就講，你同佢講啊，嚟啊！秦一偉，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？冇嘢啊！都咁大個仔啦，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噶喎。後生仔係咁噶啦。上車。法官大人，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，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。並且喺審訊嘅期間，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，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，而家故意提出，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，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辯方律師，我會駁回你嘅要求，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。唔適宜喺庭上公開。法官大人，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，本席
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，到時重新開庭審訊。呢7日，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，不得取保候審。咩都唔好講，你唔會有事嘅。點解要拘留佢7日？你又話佢好快可以翻到屋企嘅？陳女士，俾啲時間我，請你相信我。Madam， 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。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嘅？龍哥信唔過佢哋，咁信得我過㗎？我信你。喂，喂，巡官，唔好意思啊，又搞到你。哦，唐伯伯，請講。我要通知你一聲，你嘅車需要被暫時扣押，因為發現報告出咗，證實咗你嘅車就係撞到韓哥嗰架車。